聽到。我哋開始工作。呢個如果熄聲有冇嘢？都想知，都想知，定係你用嚟我你嗰個收唔到喎？係喎，咁我一開聲。要我收，開咪，但係你咁出奇問問題，都係我部機。知係你開咗咩？音逼晒。係平時算啦，一時時都係咁，定係有其他人可以 share？得我部咯。冇事咯。因為我交叉咗呢度，但係變咗 Jackie 可能要講嘢，就舉一舉手先啦。哦，可以啊，可以啊。嗯，聽到喎。咁得啦，冇問題啦。好，而家俾你啦。就繼續翻啦。上次就應該講晒嗰啲，即係成個 folder structure 啊、啲 class 啊、啲 helper 啊嗰啲都大部分都講過晒㗎啦。咁今日就可能講一講啲關於啲 scheduler 啊、啲 logging 啊或者啲 async 嘅嘢啦。咁首先就講咗 schedule job 先啦。咁 schedule job 咧，我哋每一個 microservice 大部分咧都會通奉咗即係個 core 嗰度本身就會有一啲 scheduler 嘅一啲 task 啦。咁佢就包括一個 abstract 嘅 scheduler 啦。咁 abstract 呢個咧就係負責晒嗰啲，即係你踢着隻 job 有啲 log 啊，跟住隻 job 行完要 send 啲 email 啊，咁佢入邊就已經負責晒㗎啦。咁通常我哋去寫一啲新 task 嘅時候咧，會 under 你嗰個 feature 會開一啲 scheduler 嘅 package 啦。我開一個新啲嘅，因為呢個比較舊。咁我哋 scheduler 嘅 structure 咧，其實我哋會靠一個 parameter 去踢着某啲 scheduler 嘅。咁嗰個咧係喺你着呢個 application，即係叫做 Java 着機嗰下啦，就入嗰個 schedule job.execute 嗰個 parameter 啦，就令到佢着嘅。咁其實嗰個係喺最 core 個底層入邊嘅着 Spring application 嗰度就特登做咗啲 handle 咗嘅。總之如果你 schedule job.execute 冇入咧，佢 default 就當 false 啦，咁就唔會行 schedule job 啦。如果有入嘅情況下咧，佢就唔會着翻 Spring Web 嘅嘢嘅，即係你着 schedule 嗰下，佢隔離嗰隻 Web 嘅 server 所有 API 嗰啲就唔會着嘅，佢淨係着你嘅 schedule 嘅啫。咁當然你 Spring 其他唔同嘅 service 啊 repository，因為你個邊係 add 咗 service add 咗 component 嗰啲咧，佢都全部照有嘅。咁當你要整一隻 schedule 啦，頭先有提過會抄翻個底嘅，或者其他過嚟一啲 schedule，你要起一個 schedule 啦嘅 task 係 component 啦，跟住你會有個 annotation 去指定翻你呢個 schedule 啦係 schedule.job.execute 等於咩 value 先去行呢隻 job 嘅。咁呢個通常我哋會 set 翻就 exactly 等於你呢個 schedule 啦個名同埋個 class 名啦。咁呢度亦都會有得 config 翻你嗰隻 schedule 完成咗 success 或者 fail 咧，會 send 隻 email 出嚟噶嘛。咁嗰隻 email 個 subject 個 title 係咩咧，都會有得喺個 annotation 度 config 嘅。另外就係呢個 schedule 實際會行啲咩 task，因為我哋就 support 一個 schedule 行 multiple 嘅 task 嘅，即係你可以喺呢度繼續逗號打多幾個唔同嘅 task 落去都得嘅。咁一個 task 咧就會 extend 翻我哋 core 嘅 schedule task 去寫啦，咁佢 default 就會行成個 run 嘅。
通常啲 schedule job 我哋會 batch 咁 process 一啲 record 啦，咁你就會因為為咗佢最尾 schedule 啦可以 send 到個 email 會計得翻嗰啲咩 success count 啊、error count 嗰啲嘢咧，咁我哋喺 run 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用一個叫做 run schedule task 嘅一個嗰啲叫做即係嗰啲 lambda function 啦，咁佢就會 provide 咗個 parameter 叫 result 嘅。呢個 result object 就係俾你喺 schedule 啦行嘅途中去 set 翻晒呢一個 schedule 啦行嘅時候，佢 total process 咗幾多 record 啦，success 幾多隻，skip 幾多隻，error 幾多隻，每一款 error 個詳細 error message 係咩？你喺個 job 嘅中途只需要攞個 result 去 set 呢啲 field，即係譬如好似呢度呢個係好簡單嘅 example 啦，佢就一開波就會 set 咗 total 行幾多隻 record 啦，不過呢個例子就係假嘅，即係譬如有100隻啦當，咁之後當你每一隻 process 完，你 catch 到有 error 就 add 翻落個 error list 啦，message 就你自己定啦，可以係啲 error code 或者一啲你嘅 message 啦。咁而每一隻 process 途中 success 嘅你就 add 翻個 success 落，add 翻落 success list 啦，咁就會令到佢最終 send 出嚟嘅 email 係可以列得翻晒呢啲嘢嘅，即係幾多 success、幾多 error、幾多 skip。咁最主要就係靠呢一啲啦。咁通常我哋嗰個 scheduler 嘅 package 會擺一個 scheduler 嘅 task 啦，咁啲 task 就會擺 under task 嘅。咁而你個 scheduler 需要任何其他嗰啲 detail 啊，其他嘢就擺翻喺相應嘅位置嗰度啦。咁關於頭先講話個 abstract 嘅 scheduler 佢完成嘅時候會做一個動作 send 翻啲 send 翻個 email 啦。咁因為而家我哋有好多唔 microservice，有啲就新啲，有啲冇咁新。咁有機會咧就每一個都會有自己 custom 嘅 action，即係佢譬如你新啲嘅就會 call notification service 去 send 個 email 啦，咁就會所以咧佢 abstract 上面就會加多咗層 general scheduler 嘅，咁其他 scheduler 就 extend 翻 general scheduler 就得㗎啦。咁其他嘢都係同頭先嗰個 sample 一樣嘅啫。呢度仲係 abstract。咁 for 一啲舊啲嘅 service，佢可能係自己 implement 咗經其他 util service 去 send email，甚至係 util 同 notification 自己嘅，佢呢度可能會直接用自己嘅 service task 去 send email 都有。啊，關於 schedule 有冇啲咩問題？咁都再講多少少啦。咁有時啲 schedule job 咧，你係會需要有機會要 call 翻同你同一個 report 入邊嘅其他 service 啲 API logic 相關嘅嗰啲 logic 嘅。咁如果嗰啲情況，你就要喺個 task 入邊去 auto wire 翻其他嘅 service 啦，即係你嗰啲 logic 要抽翻去一個 common 啲嘅 service task 啦。咁但係有機會咧，嗰個 service 如果你用到一啲係關個 request response 事嘅嘢咧，因為你 schedule 啦 context 行嘅時候，其實嗰啲嘢係冇咗噶嘛。咁嗰啲有機會你係都仲係需要改曲去特別 handle 嘅。但係一般我哋最 basic 先冇啲 API 個 request response 都係 DTO 嘅啫，所以你就算 call 個隔離 service card 應該冇問題嘅，除非有啲好特別嘅 logic 你真係用到啲 request header 啊其他嘢，咁嗰啲會 miss 咗啦，你就需要自己額外喺 schedule task 度補翻 pass 落去用。冇乜特別。
schedule 啦，大家冇咩問題咧，咁就可能講下點樣行地星啦。咁有啲情況下，你條 API 咧可能要做好多嘢嘅，即係包括一啲多其他 system 啊，入翻 DB 啊，check 好多唔同嘅嘢啦。咁之後亦都有機會涉及到要 send notification 啦。咁由於我哋嘅 system 咧，大部分 notification 咧一 send 咧就要處理好多嘢，即係又要攞翻個 member profile，攞翻佢啲 email 啊、電話啊、push token 啊，之後又要 call 翻 email push inbox，逐條去 call，咁嗰度有機會係會做得比較長嘅，因為你始終 call 緊太多嘢啊嘛。咁嗰啲情況咧，好多時我哋會用到 async 嘅。咁 Java 其實 async 大家都知好多寫法㗎啦，即係有啲最舊式嘅開啲 thread 啊、runnable 又有啦。Spring for Java 嘅亦都有一個 async 嘅 annotation 去用啦。咁但係因為我哋係用緊 Kotlin 嘅底啦，咁所以我哋而家最 prefer 用嘅咧都會係一個叫 Coroutine 嘅一個 Kotlin library 嘅。俾我開翻先。咁 Coroutine 其實係一啲 virtual thread 嚟嘅，即係佢唔係真係佔用緊一支完整嘅即係 OS 上嘅 thread 啦。咁 Coroutine 就會再新少少，就類似而家 Java 21咧出會有另一套叫做 LOOM 嗰個 Loom 嗰啲整出嚟嘅 virtual thread 啦，係類似嗰個嘅，但係其實係 Kotlin 咧一早就有㗎啦。咁用 Coroutine 嘅時候咧，都有好多嘢要注意嘅，譬如你喺個 scope，跟住個 scope 入邊點樣去行啲 launch 啊，定係 async 啊，點樣接翻啲 result 都有好多唔同嘅嘢注意。咁所以我哋個底咧亦都寫咗一個俾大家方便啲用嘅，叫做 Coroutine Helper 嘅 class。咁 Coroutine Helper 最主要你會用到嘅就有一個叫 launch job with webpack 啦。咁佢呢個就寫到好複雜，佢會 support 唔單止你係做一個 async 嘅 task 嘅，你係可以成個 batch 咁擺入去，即係你有一條 list 有100隻 record，全部都要 async，等佢一次個 parallel 行晒，再翻 result，佢係 support 到呢一種添嘅。咁但係如果就算你簡單只係淨係做一個 task，譬如頭先講你淨係需要將 send note 個 part async 咧，其實都係可以用呢個嘅。咁你用嘅時候咧就會。即係就咁當佢係一個譬如 high level function 就咁 call 啦，跟住你入翻你需要 process 嘅 data 入去啦，你可以一隻或者成條 list 啦。跟住如果特別即係一般嘅話，你淨係需要話你嗰個 request 淨係 send 到條 async 嘅啫，咁你 worker count 可以 set 翻1就得㗎啦。咁除非真係一啲 batch 嘅 process，你係行緊好大量 data 嘅，咁先會呢個有機會要 set 再大啲。咁但係呢個 set 幾大咧，都要睇翻真係你個 feature 嘅 volume 啊，各樣嘢啦，咁嗰啲就都冇定嘅。咁之後你亦都可以定翻個 timeout 啦。咁其實呢個 timeout 係個保底嚟嘅啫，即係費事有啲特別原因，你個 task 原來會晾住喺度，晾喺 background 度太耐，晾到可能有啲 memory leak 或者其他情況，所以我哋會有個 timeout 要 set 嘅。咁你一般其實你 set 到好大都得嘅，但係就我哋一般會 set 嘅，譬如你真係做一嚿嘢嘅啫，咁可能就 set 翻1-2分鐘咁上下咯，最盡 timeout 1-2分鐘。咁你亦都可以計翻你入邊有幾多 API call，幾多嘢做，當每一個動作嘅 timeout 都係1分鐘，咁加埋個最總嘅 set 都得嘅。咁然之後 timeout 後面就係一個 lambda 嘅 block 啦，咁呢個 block 就係講緊每一隻 record 要做咩動作嗰一個 logic 嚟嘅，咁你就寫 implement 翻你嘅 logic 啦，你可以係額外 call 其他 function 都得嘅，即係你呢度佢寫得好啲，中間呢段 logic 就係其實係你另外寫一個 suspend function 出嚟 pass 翻入去咁就得㗎啦。咁佢最尾仲有另一個 lambda block 就係講緊成堆 job complete 晒之後會做啲咩。咁因為有時可能你係需要攞翻個 result update DB 嘅其他 field 啊，或者啲後續嘅動作要再做其他嘅 handling，要 call 翻其他 system，咁都可以擺喺最尾呢個 on complete 嘅 block 度嘅。咁其實總共你就入5樣嘢啦，你要 process 嘅 data 啦，你開幾多支 worker 啦，成個 async job time out 係幾耐啦，
跟住每一個 list 入邊每一個 item 行啲咩啦，同埋成個 list total 完成晒之後行啲咩唔夠嘢入落去。咁如果你純粹係真係想去就咁喺 background 度行，而完全唔使等佢個 result 㗎啦，即係嗰堆嘢係你其實你已經 respond API respond 咗出去，呢個慢慢喺背後行。咁其實你 launch 完呢嚿嘢之後都唔需要接翻任何嘢㗎啦，咁佢就會自己行完晒。咁而家呢版睇到呢個 test task 嘅例子咧，就特別啲就需要特登接翻個 result 嘅，因為我哋做緊 unit test 要 verify 佢啊嘛。咁如果你要接嘅時候咧，就會變咗你係要另外開一個 async 嘅嘢，之後將佢嗰個 async 嘅嘢 call 翻個 await，就會令到佢可以等㗎啦。但係一般我哋都好少用呢個情況，即係一般你寫如果用得 async 都未必會等成。如果會等嗰種咁只要你用咗呢個底，即係 helper task 入邊嘅呢個 function 咧，佢會自己即係 config 好晒，即係譬如有啲 logging tracing 嘅嘢咧，會有個 context，個 context 佢都會自己繼承翻入邊入去，即係唔會喺啲 log 度 miss 咗啲其他 field 嗰啲。只要你用呢個 helper 就會冇嗰啲問題㗎啦。咁至於 exception 點樣處理咧？呢度冇特別講嘅。其實 exception 咧，你 fold 咗 exception 都好咧，都唔會令到佢呢個 program 成個炒咗嘅。佢只會係改一個 exactly 改一個 suspend 嘅 function，即係其中一個 worker 啦。佢接咗之後，佢就會自己將個 error lock 翻落個條 list 度嘅。因為頭先咪話有個最尾有個 on complete 嘅 block 嘅，咁呢個 block 佢會 pass 一嚿嘢叫 result 俾你嘅。咁個 result 其實就有晒每一樣嘢，即係有晒你幾多隻 success，幾多隻 fail，或者中間邊一啲係 fail 咗，有啲咩 exception 嗰啲 info，佢全部會擺晒落個 result 嗰度。即係如果你真係要做啲額外嘅 tracking，你喺 on complete 呢度，你就可以按住個 result 翻嚟嘅資料去做。關於 async 會有啲咩？有冇啲咩問題咧？咁關於 async 同 scheduler 咧，大家都可能會涉及到一啲即係 multi-thread 同時行緊一啲嘢嘅 situation 啦，嗰啲我哋通常叫 concurrency 嘅問題啦。咁所以當寫呢啲 program 入，就算你用晒呢啲 helper class 都好啦，都有啲嘢需要自己去注意嘅。即係例如你最主要係一啲 DB transaction 上嘅 handling，或者 DB 嘅 save 嘅 handling 啦。咁因為我哋有啲而家我哋一般嘅 microservice 大部分咧都係行緊一個即係冇個成個 service 係冇包住 transaction load 嘅，個 transaction load 就直接包咗 repository level 嘅，即係等於你每行一條 SQL，每個 select 每個 save 都係自己一個 transaction 嘅。咁呢個係因為我哋做緊嘅 microservice 所有嘅 business logic 入邊咧，絕大部分就算 fail 咗咧，都依然係要有另一啲嘢落 DB 嗰度嘅，即係要 record 翻低。咁所以我哋最終就會變咗冇行到嗰啲咧，即係成個 API request 都 under 同一個 tran，一次個 rollback 就冇就好少呢啲嘅。咁呢啲你只會喺舊啲嘅 microservice 見到啦。咁如果有呢啲情況，即係有嗰啲成個 service 嘅 method 或者成個 API 都係 under 同一個 transaction，而你去開 async 嘅時候咧，你就需要到去額外落啲 transaction 路 new tran 嗰啲嘅，因為有機會你，我可以揾一揾呢兩嗰啲例子，可能比較少嘅，但係啲 core 啲嘅位置就有機會落。咁如果因為嗰啲如果你成 API 交咗做一個 transaction，咁然之後你又 async 喎，
咁你 async 行緊嘅嘢再 save 嘅時候，佢就其實已經係 join 緊翻同一條 transaction 㗎啦。咁嗰陣時候你嗰啲 exception 或者有啲嘢都想去做 fallback 或者 save 咧，有機會都會有啲 error 嘅。咁嗰啲我哋就會開新嘅 transaction 去 handle 啦。咁如果要開新 transaction 咧，就可以用呢個 Spring 嘅 transactional 嘅 notation 入邊就包住個 configuration required new 呢個 field 啦。咁但係都要注意，如果用呢個 field 咧，其實佢真正要食到咧，你係需要嗰個 method 係一啲 auto wire 去 call 嘅 method 嚟嘅，即係佢要係個 surface level 個 interface 又有，你嗰個 implementation class 又有，之後你再 auto wire 翻去 call 先會食到嗰個 transactional 嘅 new tran 嘅。咁如果你開 new tran 就代表你嗰一個 method 入邊做嘅所有嘢就會開自己起咗一條新嘅 transaction，就唔會受出邊嗰條嘅影響嘅。咁但係由於我頭先都提過啦，我哋而家大部分就係行緊每條 cycle 都係一條 tran 㗎啦，唔理佢係時咧又好 save 又好，就冇嗰啲集體 rollback 啊、集體 commit 呢啲冇呢啲，咁所以都好少開 new tran 嘅。咁但係另一樣要注意咧，就係 JPA 去 save 啲 record 嘅時候咧，如果你即係平時寫 microservice 應該都會知道，我哋係成嚿嘢攞出嚟啦，即係成個 DAO 所有 field 一次攞晒出嚟，然之後再成嚿 save 入 DB 嘅。咁如果你做 async 咧，你有機會發生就係你 async 做緊，你有兩個 async 嘅嘢 job 要做啦，兩個 parallel 去行，兩個都要 update 同一隻 record 嘅。咁如果你都係照用翻即係 find by get 佢出嚟啦，之後改兩個 field save 翻入去，咁就有機會發生你兩邊各自冚咗一啲 field，但係其實兩邊 find 嘅時候係攞緊某個 snapshot，即係攞緊同一個 snapshot 啦，可能一個就 update 咗 A field，一個就 update 咗 B field，咁佢就會變咗，如果 A field 個 update 先咧，咁去到 B field update 嘅時候，因為佢 find 嗰刻大家個 A、B field 都係未 update 啊嘛，咁佢又會冚翻，淨係得 B field update 咗，A field 冇 update 到嘅，都會有呢啲情況嘅。如果你行 async，咁嗰啲而家我哋一般嘅解決辦法咧，就喺個 repository 嗰度會加一啲係真係寫 a query 嘅 SQL，而嗰啲係獨立，淨係 update 某兩個 field by 某一個 ID 咁樣嘅，咁佢避免佢成隻 record 一次過 update 冚咗某一啲 field。睇下有冇啲類似嘅 SQL，都真係多。即係 exactly 好似而家個 screen 嗰度咁啦，咁有機會你 send 完每一種 notification，或者你淨係 send notification 嗰個動作，會同其他後續 update 嘅動作，大家都會 update 同一隻 record 嘅，咁我哋就真係會寫翻一個 add query update 乜乜 table，淨係 set 嗰幾個 field。但係呢個要注意，通常我哋都要加埋 modify on 嘅，睇咩情況。有啲情況，因為如果你唔係經 JPA 嗰個 save method 成嚿嘢 save 落去咧，個 modify on 嗰 day 佢就唔識自動 update 㗎啦。咁你就要自己加 modify on。我呢個例子都冇加到。咁就通常呢啲 case 就會淨係 update by 個 ID 咯。咁出邊就會派個 ID 入嚟，就淨係 update 某幾個 field，咁就避免佢兩邊各自冚咗同一個 record 嘅 snapshot 嘅嗰個問題啊。關於呢個 async concurrency，大家有冇啲咩想再問清楚啲？我想問而家有冇啲 case 咧係真係會有 dependency，即係如果炒咗要真係要 roll back 嘅話，都有嘅，不過真係好少。嗰啲 case 係佢係真係成條 transaction，即係成個 service transaction 啊，定係嗰啲 case 咧，
而家去寫咧就會其實都有嘅，例如我哋起 member 嗰一刻嘅時候咧，佢係需要同一時間，我哋就想佢同一時間可以起晒每一隻相關嘅 record 啦。咁嗰度咧係真係會做集體 rollback，即係譬如 member 要 insert 3個 table，咁而你3個 table，你又唔想佢有一隻 insert 唔到炒咗咧，但係有另一隻 record 又晾喺度喎，咁係呢啲情況，我哋就會行成個即係成 batch 去 commit 或者 rollback 嘅動作啦。咁但係呢啲真係少，因為我哋喺新嘅 microservice，如果係新 table 咧，我哋個 design 通常你係會做到，即係其實你 program 都唔係 handle 唔到嘅，你 try catch 翻佢有咩事炒咗，你又自己去再 update 個 status 啦。咁但係因為你去到好 critical，例如 member 呢啲咧，member table 呢啲咧，咁我哋始終都係會想靠個 transitional 去做嘅。咁呢個睇下先，揾唔揾到個位 exception 嘅 rollback，不過呢個都冇特別落到。咁如果嗰啲情況咧，咁你嗰個成堆 SQL 係落咗喺 surface 嗰度咯。但係而家我哋就唔落喺 surface 噶嘛。如果你遇到呢啲情況咧，你就可以將佢成個 logic，你起一個 method 裝住佢啦，然之後就將個 transitional 擺喺 method 嘅 level。不過其實而家呢個例子都好似都有啲問題啊，我哋當咁跟住擺咗，如果你擺咗 transitional 之後咧，你就算同一個 class call 翻自己咧，其實都係需要 AutoWire 去 call 嘅。但係你話同一個 class 點樣 AutoWire 咧，其實我哋都之前都做咗好多呢啲㗎，就會真係整多個喺個 class 度整嗰個 reference 就係指住翻自己㗎。咁佢 Spring 係冇問題嘅，佢照攞得到嘅，佢唔會話碌死咗嗰啲嘅。咁然之後咧，你就算自己 call 翻自己下面咧，你都要特登攞 AutoWire 嗰個 reference 去 call 自己咯。咁我呢個要擺喺 server 先 call 到啦，所以而家都要擺喺 interface 嗰邊先會 call 到。而家咁樣咧先會食到個 transitional 嘅。咁如果你而家呢啲動作，我哋係咯就會咁樣做咯。咁跟住如果你咁樣落咗之後咧，你呢度 fold 嘅任何 exception 咧，就會令到佢嗰幾條 create 嘅都會 roll back 咗啦。如果是但一個 fail，但係你都要將佢真係 fold 嘅 exception 出去先得喎，即係你唔可以就咁 catch 咗佢喎。就算你 catch 咗，想 catch 咗去編啲 lock，你 catch 完都要再自己再 fold 一次原本嗰個或者佢其他嘅 error code。呢件事都係 work 嘅。如果講起 transitional 嘅話咧，咁即係好似如果大家見到呢版咁樣啦，佢一啲比較舊啲嘅 service，例如我哋嗰啲卡窿啊、member 卡啊呢啲咧，大部分真係會用咗成個 service 去做 transitional 嘅，即係呢個 service 嘅每一個喺 popping 出邊 call 到入嚟嘅 method，即係譬如呢度呢個 case 係成個 create 啦，都會 under 咗同一個 tran 嘅。咁因為你哋都可能會遇到需要改呢啲舊 service 嘅時候噶嘛，咁你改呢啲咧就要注意一啲嘢啦，即係有時你係想 fold 咗 exception 再接翻而真係 fold 出街嗰啲情況咧，因為有時可能咧你 get 譬如呢度 get Hong Kong ID，咁你 get 唔到就想 fold 出去啦，咁但係你有啲情況你可能出邊咧，其實你係特登接翻，你特登接翻個 exception 繼續行，你純粹只係想可能編啲 error 啊或者踢佢入另一個 fold。咁喺 under transitional，如果你做咗呢樣嘢咧，佢喺呢個 method 上面曾經有 fold 過個 exception 咧，咁你後續嘅 save 係有機會佢會話你個 transition 已經 mark 咗 rollback 會炒咗嘅。咁所以你如果係呢啲 case 咧，你後續嘅 save 咧，你就要擺喺個 catch 完之後，你要再去做一啲 save 嘅動作，最後先再 fold 翻出去，咁樣咧就可以令到佢由 fold 到 exception，亦都唔會 roll back 你個 tran 啦。
呢個大家明唔明先？可能有啲複雜咧，之前冇個 exactly 個例子。我明，唔知其他明唔明？即係可能有啲由於呢度啲曲都比較舊啲啦，其實呢個都同埋叫或者呢個唔中個 case，因為嗰啲係要講緊你明明個 exception 係 fall 完，你又要繼續處理一啲嘢嘅時候先會發生嘅。如果你 fall 完真係直接 fall 出去而唔使 save 任何嘢啦，咁就冇問題嘅。但係譬如我當呢個 create 啦，原來 create 就算衰咗咧，炒咗都需要另外攝一個 table 落 log 喎。咁你就唔可以將佢啲任何 save 嘅嘢擺喺上面嘅 logic 嗰度㗎啦。就算你一定需要 catch 咗佢，再去做之後再 fall 翻出去，咁先唔會令到個 transaction 路 mark rollback。Kitty Cherry 係咪都聽你講到？ OK 嘅。但一般我哋寫新 logic 都好少真係用到 transaction 路，咁所以如果當你嗰個 case 要用嘅時候，就要特別小心呢啲位，特別小心嘅 concurrency 啊，或者一啲 full exception rollback 又點樣再 handle 翻啊？即係當你遇到 transaction 路就要注意呢啲位。咁如果我想問，如果 service 咧，我有個 method 啦，咁我個 method 入邊有 call 另一個 service 入邊嘅，咁佢會係開多一個 transaction？會嘅，係繼承嘅。而家 Spring 其實佢係跟最大嗰個嘅，即係只要你 under 同一支 thread 嘅 context 啦，即係如果你係嗰啲即係好舊式開咗 vulnerable new thread，其他 thread 再做嘢嗰啲咧就另計啦。但係只要你係喺 under 全部係 Spring 而又同一支 thread 入邊底下咧，你譬如我當你擺咗 controller level 先算啦，controller level 落咗 transaction 路。咁入邊無論你 call 幾多個 service，call 去邊都好啦，佢全部都會 join 翻上層嘅 transaction 嘅。除非就係遇到一個你係 mark 咗嗰個咩 require new 嗰個，咁嗰個佢就會開咗新咯。但係嗰個開咗新咧，都唔等於舊嗰個係 commit 咗喎，佢只不過係兩個都同時 parallel 行緊嘅。你當佢就後面 hold 住咗兩個DB thread pool 入邊嘅 thread 各自 hold 咗條 transaction 咁樣。跟住佢兩個就同時行緊，直至到 require new 個 method commit 咗，咁佢就會即係完咗就 commit 啦。之後到出邊嗰個都行完晒就 commit 咁樣。require new 嗰個咧，係咪要喺新 file 度用？佢唔一定係新 file 嘅，但係你要喺一個可以 auto wire 去 call 嘅 method 度用咯。即係譬如呢一版呢一個 method private 㗎嘛，佢係就咁直接 call 隔離嘅 method 嘅啫嘛。咁呢個 case 如果你喺呢個 method 落 transaction require new 咧都冇用嘅，佢都係跟咗出邊嘅啫。咁頭先提過少少就係你如果你又真係想咁樣又要用 transaction 又要 require new 咧，你就要 auto wire 自己咯，又係個方法 auto wire 自己。再用 auto wire 嘅 reference stop 翻呢個 method call，咁佢就先會經過 Spring 嗰啲 proxy 就會認到呢個 transaction 路，咁就會 require new 就會生效。即係以前都見過有呢啲曲嘅，佢可能特登下面呢度寫咗 require new，其實根本一直都冇 new 到嘅，因為佢冇經過 proxy 去 call，佢根本就當係喺翻同一版，即係喺翻同一個 class 底下冇經過任何 proxy，都係同一個 transaction 會有呢啲。仲有冇啲咩問題咧？就繼續講其他嘅，咁之後就會講下啲 logging 同 tracing 相關嘅嘢啦。咁喺 logging 嗰方面咧，呢個真係要開啲新嘅。咁呢個新舊可能都會講一講，因為我哋即係喺最近比較新啲咧，就可能上次有聽過就我哋就 onboard 咗個 Kibana 啦，即係一個睇
centralize 去睇 lock 嘅 platform 啦。咁 Kibana 就需要啲固定嘅 lock format 嘅，咁但係嗰樣嘢我哋就未 apply 晒喺所有新嘅 microservice 嗰度。咁當你做緊一啲新嘅 microservice 或者之後，我哋慢慢會逐步 apply 埋舊嘅 microservice 咧。咁你做 lock 嘅時候咧，就會有啲即係當然我哋 Kotlin 大部分會就咁用 print line 啦。咁 Core 嗰度就已經寫咗好多嘢，其實你就算 print line 咧，都係會食到個 lock format 嘅。但係佢唔同嘅咧，佢就係可能佢 print 出嚟嘅時候，即係講你個 class 相關，即係或者我着一次佢出啲 lock 睇一睇先。因為個 lock format 就好長嘅，佢有好多 information 喺入邊嘅，包括你而家你嗰個 lock 係源自邊一個 class 編出嚟嗰樣嘢。如果你就咁用 print line 咧，就可能有啲唔同嘅。咁所以咧喺新啲嘅 microservice 有 Kibana lock 呢啲咧，我哋會有個又係另一個 Kotlin嘅嗰啲叫做 extension function 啦。你就可以用任何嘢 dot print line， 即係調翻轉，或者你都係用 print line， 但係你 import 嘅時候係 import 咗嗰個 Kotlin KT 即係 logger KT 嘅 print line 啦，又或者你係直接用，其實都係 print line， 即係譬如我呢度係。呢個 print line 就係 Kotlin 自己嗰個啦，但係如果你特登，如果呢個 class 係未 import 過，應該或者你特登打翻 logger， 或者調翻轉啦，我哋 dot message dot print， 我記得應該係 this， 因為佢嗰度係任何 object 都可以用 print line。如果你 this dot print line 咧，咁就唔同咗啦，佢就會用咗新嗰款，即係喺 under extension function 入邊嘅 print line。咁呢個佢就會直接幫你攞到一個背後嘅 logger 嘅一個 class 去再 print 個 log 嘅。即係譬如你呢度見到，加啲 API 落去。如果你就咁用 print line 咧，你最喺個 log 度只會見到 logging output stream 呢個 class 嘅啫，因為呢個係個底度 handle 咗嘅，即係佢會識翻晒你 print line 嘅所有嘢，再 reprint 一次出嚟 with 啱嘅 format， 所以佢個 class 名就會轉咗。咁呢個就係而家最新嘅 log format 啦。咁最前會有時間啦，之後有個 log level 啦、debug 同 info 呢啲。咁暫時我哋應該係固定咗嘅。總之你任何就咁 print line 或者 distort print line 咧，就會係 info 啦。如果你係即係 print stack trace 嗰啲 exception 嗰啲 case 咧，或者你用 error 嗰啲咧，就會變咗係 error 嘅 log level 啦。咁我哋暫時就全部固定，冇特別分住嘅。咁而家 log format 係啦，跟住就會有呢一個 microservice 嘅簡短嘅名啦。之後咧，亦都會有呢個其實應該係個機名嚟嘅。咁不過呢啲喺 local 就會變咗啲 IP 啦。跟住就會有好長嘅一個 trace ID。咁因為你着 Spring 嗰下其實冇任何 API call 㗎嘛。咁 trace ID 係要喺 API call 嘅情況先有嘅，或者着 scheduler 嗰下都會 assign 咗一個落去嘅。但係喺呢啲 Spring 就咁着機呢啲即係。就完全就冇變晒零啦。咁佢呢個 trace ID 隔離就個 spam ID 啦，再隔離就係個 user ID。咁當你 call 緊一啲 post login 嘅 API 嘅時候咧，你個 header 嗰度咧會多咗個 member ID 噶嘛。咁嗰啲就會呢度個 user 呢個 member ID 就會掃得翻。之後就到你 class 名，之後就你嗰個 log。睇下佢簡單錯到啲 log。咁呢個 trace ID 咧都叫做有幾款嘅。有一款咧就係逢你
mobile call 入嚟嘅 API 啦，即係而家我哋大部分都係經緊 .NET 嗰個 WoW 啦，即係所有 API 都係經 .NET 先載到 microservice 噶嘛。咁呢個 Trace ID 就會係一個 UID 嚟。如果你係純粹 microservice call microservice 新啲嗰啲，佢就會自己 gen 啦，咁自己 gen 就會係短啲嘅嗰款 ID 啦。係啊，冇錯啦。咁因為我哋 apply 咗 Spring Cloud 嘅嗰個 module 啦，咁佢就會幫你 handle 晒 Spring 大部分 library，即係就算你頭先所提過嗰啲 async 啊、唔同嘅 MS schedule 啦，咁佢全部都會自己識得去帶同埋應嘅。就呢個 S 字頭呢個 Spring Cloud 嘅呢個唔係好識讀啦，Stealth 其實呢個佢就會識得應。咁但係呢一個咧，去到 Spring Boot 3會再賣佢做另一個嘅。咁但係而家我哋全部 Spring Boot 2啊，咁暫時就當都係呢個啦。咁咧係咪見頭先？咁 Trace ID 咧就係好似 Ada 咁講啦，你由 .NET call 入嚟之後，你每一個 microservice 一層 call 一層 call 一層都好咧，佢係會自己帶得翻全為同一個 Trace ID 嘅。即係你睇 log 嘅時候 search by Trace ID 係揾得翻成條路嘅。但係當你 post 咗兩個 .NET 嘅 API call，咁嗰啲就一定係新嘅 Trace ID 啦。咁而家你見到隔離仲有個 Spam ID 係咩嚟咧？咁你見到佢而家同 Trace ID 一樣噶嘛？咁就係用嚟分翻頭先講嗰啲一段段嘅嘢啦。即係譬如而家呢個係 e.service 啦，咁當佢 .NET call 入嚟嘅時候，個 Spam ID 就會係第一個 Spam ID 啦。跟住佢 e. 又再 call member 喎，去到 member 咧個 Spam ID 就會變咗另一個 Spam ID 啦。即係你可以用個 Spam ID 去分翻去 under 同一個 call sequence 入邊嘅每一段咯，就會靠呢個分得翻。咁暫時嚟講 member ID 就一定要係 post login 嘅 API 啦。咁如果你係一啲唔使 login 嘅 pre-login 純粹靠個 session 帶住嗰啲 API 咧，咁嗰啲就暫時都未會 log 到住㗎啦。啲 log 可唔可以喺 Kibana 睇到嘅 suppose 呢，只要 onboard 咗 Kibana 有呢啲新 format 嘅 service 咧，就其實會睇得到嘅。不過而家我哋暫時 Kibana 就係 UAT only 嘅啫，因為 production 就未 access 到啦，SIT 就未 set up 啦，所以而家就淨係 UAT 先見到。咁同埋最緊要就算你係 API call 入嚟，就算你本身嗰個位，即係譬如你嘅 service 有個 method 係 controller call 入嚟嘅，但係如果你喺 schedule 度又 call 翻同一個 method 咧，咁佢就有機會冇咗個 member ID 㗎啦。即係就算你 post 所有 API 都好，如果你係喺 schedule 自己砌自己 call 入去咧，就會冇咗 member ID。因為 schedule 你通常係一個 job 一次行，你就處理緊幾十個 member 或者再幾百條 record 嘅嘢㗎嘛。咁我哋就冇特別去 handle 呢啲 case 嘅，而且佢都唔係真係個客自己 call 入嚟，我哋 schedule 行嘅啫。咁呢啲 log 佢係一條 thread 咁樣去 log 啊，定係佢係開另一個 thread 去 log？你意思係佢背後落 log 嗰 part？即係佢 log 嘅嗰陣時。咁我哋應該話佢呢度會 print 咗個 thread 名啦。呢個 thread 就係跟緊你嗰刻嗰個 context 入邊。如果你係啲 executor 嗰啲就係 executor，如果你係呢啲 EXEC 即係 web server 嘅 thread 啦。但係主要你講緊背後佢點樣 print 嗰度咧，其實呢個 log 因為我哋都係 cut 咗佢嘅 format 啊，補翻晒啲 context 各樣嘢，但係我哋個底咧始終都係用緊 Spring Cloud Logging Default 嗰套 logback 去做嘅，咁所以佢個底啲 class 究竟佢係點樣開支 thread 唔未升，咁嗰啲都係跟翻個 library 嘅啫，我哋冇特別喐㗎啦嗰啲。咁然之後咧，喺呢個 log 度咧，呢啲所有嘅 application log error stack trace 就好，我哋就係叫做即係喺 Kibana 會睇到啦。我有啲 case 好似未試出嚟，如果你 full 咗 exception pin stack trace 咧，佢都會有翻晒嘅。即
即係唔會冇咗，佢點都係跟到呢個 format 㗎。exception 但係因為 stat trace 好長，你就會見到個 log 變咗，因為佢每一行就真係有一行呢啲 log 喺度。即係第時 export 啊嗰啲就要。除咗呢啲叫做 application log 之外咧，你會見到每一個 API call 咧，最尾都會編咗一個特別啲嘅 log 嘅，係一個 JSON format 嘅嘢。咁呢個我哋就叫 Grafana 嘅 log。咁 Grafana 同 Kibana 有咩唔同咧？Grafana 喺 DBS 嗰邊咧係用嚟 monitor 住一啲 API，即係個 response time 係咪 keep 住都 under 好快，即係唔會特別好慢 timeout 啊。同埋都 trace 會唔會啲 error rate 突然之間好高啊？係用嚟 check 呢啲嘢，即係做啲 monitoring 嘅嘢嘅。咁我哋每一條 API 咧，只要你 under 我哋 core 咧，其實你無論乜都唔 set 都好咧，都 default 都會有呢行 log 㗎啦。咁呢行 log 咧就有好多個 field，有啲 field 咧係需要你 config，有啲 field 就自動嘅。咁例如 timestamp 呢個就真係自動落㗎啦。咁 interface map、functional map、surface ID 咧係叫做有少少嘢 config 嘅，不過呢個我一陣會再詳細講啦。咁個 type 咧，我哋就固定全部 microservice 都用 ComeWeb MS 㗎啦。咁你有機會見到有啲舊啲嘅 service 係有自己個 type 嘅，咁但係嗰啲我哋都唔會改㗎啦。係呢個一定係跟咁個 type 其實係 application property 係有得 config，但係一般如果冇特別原因都嗰個 config 就應該唔會改嘅。佢見到就咁揼死咗個 type 嘅，跟住咧就有個 request type 啦，即係你 get post 定 footer 呢個都係自動型嘅，因為你個 API call 入嚟一定有 mark 到，即係 controller level 有個 annotation mark 住㗎嘛，咁呢個你要自動型到。咁 message UID 咧，如果你係經 .NET call 入嚟咧 ，message UID 就會係你嗰個 .NET 嗰個 message ID 一路帶住，即係淨係 trace ID 嘅啫。但係如果你係新啲咁 PCF call PCF 咧，佢就會變咗係 trace ID 加嗰個隔離嗰個 spam ID 咁樣 hyphen 佢落嘅。咁但係其實呢個 message UID 咧，如果你喺 Kibana 睇 log，其實你自然會睇到晒成個 request log，所以同埋呢個去到 Grafana 都係冇揾唔翻嘅，所以其實呢個 message UID 都係 for 我哋自己 reference 嘅啫。咁跟住 client IP，client IP 咧，如果你係 under 經 .NET call， 咁佢其實就會有嘅，或者甚至去到 UAT production 經 Cloudflare 一層層咁帶入去 .NET 再帶到 PCF， 咁 client IP 亦都係會自動出得翻嘅。不過如果 local call 佢就冇咗㗎啦。local 就會變咗 null。咁 member ID 咧就同上面呢個 log 入邊嘅 member ID 一樣，有佢就會有落得翻，都係自動嘅，冇嗰啲佢就 null 咗啦。跟住 status code 就係你而家 return 緊200、400定500定400幾啦，咁呢個都係自動認得翻嘅。咁 error type 同 error classification 咧，就係當你有 exception 先會出現嘅。咁 error type 咧就係講緊我哋 program 嗰度 full 任何 exception 咧，呢個之前可能都漏咗講，我哋 full 任何 exception 咧都係會用自己嘅一個叫做 functional exception 或者 technical exception 呢兩種嘅 type 去包住嘅，就唔會 full 翻一個真係 Java 自己最 generic 個款嘅，因為你就會成到呢啲嘢。咁而每一個 functional exception 咧，我哋都會需要 define 一個 error code 啦，咁嗰啲就擺晒 error type enum 入邊啦。咁只要你係 full 咗係 functional exception 咧，咁 error classification 就係 functional 㗎啦。如果你係 full 咗 technical 咧，咁呢度就變咗 technical 啦。咁亦都連帶住咧，就係 error type 就係你自己 full 個 error code 啦。即係如果 screen 呢度見到咩 member email log 翻，如果你真係中咗呢個 case full 咗出嚟咧，Grafana log 都會見到呢度真係識得翻個 error type 嘅。
咁但係如果講翻去 full exception 咧，我哋點樣去分咧？通常一啲係講緊 business 上嘅 error，或者一啲 input 上嘅 error，即係真係你 check 到 full validation 有嘢唔啱啊，或者你鬧到啲 data 有嘢唔啱啊，成嗰啲咧，或者佢真係中咗啲 case 可以 proceed 落去啦，咁都係 functional 嘅。咁幾時用 technical 咧？就係當你一啲 system to system call，即係 suppose 係會 success，但係唔知咩原因啦，可能啲 connection 問題又好，啲 system down 咗又好而去 fail，咁嗰啲我哋就會通常用 technical 啦。咁即係其實通常咧都係你 request 去 call 出街嘅時候而又炒咗嗰啲咧先會用 technical。咁但係你呢度又見到最底無啦啦編咗 technical，咁呢啲又係咩嚟咧？咁就係一啲 Spring Web MVC 個 stack 入邊嘅原生嘅一啲 exception 咧，我哋都會抖咗佢做500嘅，因為咧 Spring 如果你見過有時 Spring 就咁 full 啲 exception 咧，佢其實會落到好 detail，會同你講邊個 class 嘅邊個 field 唔可以嬲啊，咁嗰啲 message 咧佢哋就覺得唔secure 話嘅，如果就咁擺喺 respond 度，所以所有 Spring level 嗰啲 exception，我哋個底就將佢扭咗做500，咁喺呢度就變咗 technical，咁其實呢啲都正常都唔會發生嘅，因為嗰啲係講緊你唔知點樣亂咁撞啲 API。咁由於我哋 microservice 係 under 晒，即係唔係直接街 call 到入嚟噶嘛，咁一般就好少會出現呢啲情況。一係就我哋俾其他 system call，但係佢又 send 咗啲爛嘅嘢過嚟先會發生嘅啫。technical 自己扭咗做500呢啲 case。咁最後一個 field 咧就係呢個 execution time millisecond 啦，咁呢個就自動計嘅，係由你 server 條 thread 接到個 request 嗰下，一路計到你所有嘅 process 完 respond 出街嗰下，佢會自動 lock 低幾多個 millisecond。咁呢個就係用嚟 trace 翻個 performance。喺一般情況下，我哋啲 API 就係要細過1秒，即係 under 1000嘅。咁之後我就會再講剩翻頭先飛咗幾個 field 係咩同埋點樣 config 啊，但係喺去到呢一度有冇啲咩問題？翻呢個筆翻落。咁話你如果要 full capture 嘅話，就要揀 function capture 頭先嘅一個 log 去揀其他嘅。其實冇，其實呢個係個底 profile 嘅 under general exception 就會有。就有 functional technical，其實都如果你係揀，其實都冇係得呢兩款。但係如果你真係 full 咗自己嘅 exception 咧，咁佢好大機會呢度就會變咗 not specified，好似而家咁。之後 error exception 應該都會即係會變咗呢啲 default value 咯。但係如果你用咗呢啲咧，你 full 到出去到 mobile 啊嗰啲地方，佢都真係得翻呢啲 error code 都認會做，即係佢就認翻㗎啦，就做唔到任何 handling 嘅。如果落咗，佢唔會令到佢真係行唔喐定點樣嘅，但係就會變咗認唔到。基本上我哋就係睇入個就 function 呢個嘅實踐。係啊，同埋落翻自己嘅 error type。其實係啊，基本上淨係會用呢啲，我哋唔會 full 其他嘅，或者除非有啲係由個 library full 出嚟，而你又冇接到冇 handle 到嘅，就會有機會有其他咯，即係嗰啲 JPA call 到落去，SQL 炒咗啊嗰啲，咁佢你又冇 try catch 接到嘅，真係 full 咗出去嘅，佢咪自己變咗做 technical not specified 同500呢一個 default 嘅 combination。咁嗰啲你就真係要詳細睇 log 你先會知咩事咯。如果係講緊 .NET Core 入嚟咧，因為我哋其實會易啲 check 到 log。咁如果你 follow 翻正確嘅 error code 咧，咁我哋 check log 即係喺未 access 到 Kibana 之前啦，check log 都會容易啲嘅。如果你真係就咁由佢自己 follow 咗出去，咁第時要 check log 就真係要 exactly 揾到 Kibana log 或者 PCF log 啲 application log 好 detail 去睇，你先會知真正係發生咩事。咁同埋呢一行掘翻一 log 咧，就叫做，因為呢個係講緊人哋 call 入嚟而產生噶嘛，呢個我哋就叫做 incoming 嘅。不過你仲有冇其他問題先？頭先啱啱另外提過話咧，
有啲 request call 入嚟嗰個只有 request log 嘅，即係當日 call 過嚟 microservice 或者 microservice call microservice。咁如果 microservice call 另外一啲 third party，即係例如係 CFHK 嘅話，咁啲話會使唔使專登編個 log 出嚟，定係會有啲人幫我做到？係啦，咁呢個都係我想講嘅。咁呢個就叫 incoming 啦。咁其實仲有另一款咧，就叫 outgoing log 嘅。咁 outgoing 亦都係同一個 format 嚟嘅。咁其實只要你係嗰個就需要 config，你要用 web helper 去 call 一啲 external service 啦，即係一定要用 web helper，因為 web helper 就繼承咗原本我哋自己標起出嚟 cast 嗰個 web template 啦。咁再加埋一啲 property 嘅 config 咧，就令到佢 outgoing 都編得翻落嘅。不過呢個我就一陣再詳細講啦。咁喺講嗰個之前咧，我就講翻呢行 incoming 先啦。咁呢度仲有3個 filter 先 skip 咗啦。咁佢嘅意思係咩咧 ？interface map 咧，我哋就係講緊其實叫做係成個 system 嘅 flow 嚟嘅。不過即係佢 call 到呢個 API 嗰條路，但係始終呢個 combination 實在太多啦。咁佢都未必好 exactly 分得到，咁我哋一般咧就會有2種，最 common 就有2種嘅 incoming 嘅話，冇特別 config 嘅話咧，咁佢就會有好似而家咁 PCF 啦，意思即係由 PCF 去 PCF，咁呢個咧一般我哋自己 call 自己嘅 microservice 啦，或者係即係就咁真係，你譬如而家我就咁 Swagger call 呢啲，咁佢咪做 PCF，但係如果係經 .NET call 入嚟嗰啲咧，就會變咗一個長好多嘅咩 WebT 啊，又再 FT 又再咩 PCF 咁樣就會變到嗰個。咁如果 out of 呢啲 value 咧，就要再自己 config 嘅。不過呢個稍後講點樣 config 啦。咁 functional map 咧就係講緊你呢條 API 係 under 乜嘢 feature 嘅。其實通常我哋會，譬如呢度係呢個 service 係做緊 e-doc 啦，而你呢個 class 咧呢條 API 都真係撈緊一啲 document 嘅，咁佢成個 feature 叫 e-doc，你就落翻 e-doc。咁跟住個 service ID 咧就係 exactly 指緊去某一條 API 嘅，咁佢而家呢個係 auto 砌出嚟嘅，佢砌嗰個 format 咧就會係你個 microservice 名加埋前面呢個 functional map，即係呢個 feature 呢樣嘢再 repeat 一次啦，同埋最尾呢個咧就係你呢條 API 喺 controller 嗰度個 method 名嚟嘅，呢個係所以佢係 auto 砌嘅，所以如果你有啲情況你要 specify 啲嘅，你就唔可以就咁寫咗個叫做就咁 list 咁樣就完咗，咁你呢度就會真係淨係見到就叫做 list 噶啦。所以我哋一般會再 specify 多少少嘅，就算 list 可能會寫翻係 list 乜嘢。咁呢個同你條 path 又唔同喎，因為你條 path 可以自己定翻，但係呢個 method 名咧就係其實喺街度係見到個 method 名噶嘛。咁佢而家就暫時就會用咗係攞嚟砌個 service ID 啦。咁 service ID 嗰個佢就一定砌到啦，咁但係 functional map 咧，其實就需要 config 嘅。咁而家去到 application property 度咧，大部分上面一啲 core 定咗嘅嘢都好少會改啦，包括啲 log pattern 啊，所有嗰啲 thing 嘅 config 啦。咁唯獨是就係去到 logging 嗰 part 就有機會成日要 config 㗎，咁就係呢一個啦。咁頭先提過有 incoming、outgoing 啦，而 incoming、outgoing 嘅都有各自嘅 DB 嘅，咁因為你而家見到呢個咧係淨係 print 出嚟嘅啫，即係頭先我俾你睇嗰個係 console print 出嚟嘅，咁 incoming default 就一定會 print 出嚟，但係唔會落 DB 嘅，要落 DB 咧就要額外 config，係落 DB 咧通常我哋就淨係為咗其他 system call 入嚟想 log 一 log 低究竟佢俾咗啲咩，我先會落 DB 啫，我哋自己 call 自己嗰啲就唔會落 DB 嘅。咁然之後 outgoing 咧，亦都係會如果 config 咗會編出嚟啦，之餘佢就一定落 DB 嘅 outgoing 就 outgoing 你只要 config 得佢一定會落晒 console 同 DB。咁頭先 incoming 嗰個 feature 嗰個位咧，佢 config 咧就可以 by path 嘅 pattern 去 config 嘅。好似而家 screen 咁見到咧，如果你想你同一個 microservice 可能有好多唔同嘅嘢噶嘛，就算遲啲 acknowledgement 嗰啲咧，咪有個 inbox 嘅，咁可能我哋可能都會拆一個叫做個 screen。
叫做 inbox 嘅 feature，咁你就需要喺度 config。咁 config 佢就係擺啲 API path 嘅。你見到呢度，如果你條 API 係斜 e 度斜 statement 嘅，跟住後面所有嘢因為斜星星嘛，呢度係真係用嗰翻平時 Spring 嗰啲 end pattern 就會認得翻嘅。咁 under 呢條 path 嘅所有 API 咧，就會認咗做個 feature，即係個 functional map 就會自己變咗做 e statement 啦。如果係斜 e 度斜 ELY 就變咗 ELY，咁呢個就任你 config。幾多個都得嘅，你就要 specify 到每條 API 一個都得嘅，但係呢個就通常我哋唔會咁做嘅，除非係特別 request 嘅啫。咁保底我哋亦都會落一個 all 嘅，如果唔係佢就會變咗咩 open API 嗰啲 default value 啦。咁 all 咧就係 out of 上面嗰啲全部唔中，佢就會跌翻落 all 咯。其實剩餘嘅 API 或者無啦啦呢度新加咗條 API 又唔中呢啲嘅，咁佢就會保底落咗個叫做 e-doc 嘅 feature 啦。呢個係 incoming basic 通常會 config 嘅嘢啦。咁如果你需要個 incoming 係人哋 system call 你，而你都要落 DB 嘅話咧，就有幾樣嘢可以 config 嘅。咁呢啲 config 咧，通常如果係 by path 嘅，即係呢啲 path 其實係都叫做 path 曲噶嘛，因為你唔會隨時去嗰度 path。呢啲就會擺喺最底嗰層 application property 啦。但係如果有啲係 by 個 domain 嘅，即係 call 人哋出街 domain，需要 by 個 domain 去 set 嗰啲咧，就會擺翻喺各自 environment 入邊嘅 property 啦，即係 hyphen site uat pool 呢啲。咁如果你個 incoming log 需要到落 DB 嘅話咧，可能呢個真係冇，佢就要特別 config 咗先會落嘅。acknowledgement 就會有啦。當時攞攞呢個大家係咪都 OK？咁如果你個 incoming log 係人哋 call 過嚟，而你要落 DB 咧，應該話通常我哋個 practice 係如果係俾 external system call，即係 CFHK 啊嗰啲咧，我哋習慣都會落一落個 log 嘅，即係以免第時 trace 啲 issue 嘅時候好難 trace。咁正常 default 嘅 path 咧係唔會落 DB 嘅個 incoming，直至到你 config 咗一個叫 incoming log DB mapping。咁個 mapping 咧，跟住你就作一個 key 俾佢啦。呢個 key 純粹係即係個 map，即係呢個 config 嘅 key 嚟嘅。跟住就你有 path pattern，跟住你指住咗 exactly 某啲 path pattern，佢可以係好似咁樣 exactly 一個啦，亦都可以係星星，亦都可以逗號加幾個都得嘅。咁個 path pattern 中呢個咧就會落 DB 啦。而通常因為頭先都講過，我哋落得 DB 就係人哋 call 過嚟噶嘛。咁如果佢個 interface map 又係 default PCF 嘅，咁其實咪唔係好啱咯。所以當你 config 咗 DB mapping 之後咧，亦都可以 config 個 interface 嘅。佢呢度就見到佢特登 config 咗 CFHK 底線 PCF，咁佢就會令到嗰個 incoming log 就會自己扭咗做呢個 interface 嘅 map 啦。咁去到 Grafana 嗰邊就會叫做準確多啲啦。即係 Grafana 都係喺 DB 度攞翻出嚟。哦，唔係 Grafana 就睇直接食我哋個 application log 嘅啫。哦，因為就呢個 DB mapping 係特別啲嘅，當你 set 咗之後咧，連 print 出嚟嗰個都會改咗嘅，即係佢唔單止話你落 DB，只不過係我哋淨係放咗嗰個多時啦。我記得都好似有加過係有機會通過都可以 config， 就啲暫時冇。跟住咯，係我哋，因為我哋就係有度過，通常你落得呢個 log 就要 config 個 interface 啦，咁佢就會自動 update 晒，無論 print 出嚟嗰個定係 DB 嗰個都會改咗。咁刮翻嚟就直接食我哋編出嚟嗰個嘅啫，而 DB 嗰個係 for 我哋將來 check issue 自己攞條 SQL 撈翻嚟睇嘅啫，嗰個就。
講咗我先，其實呢度兩行，一個係做緊 application，即係編出嚟嗰個，下面呢個 incoming log interface map 就係做緊 map 緊編出嚟嗰個，上面就係做緊 DB 嗰個，要落兩個。總之你要改就要落晒兩個。咁之後有啲特別例子咧，又係後尾新加咧，就係你有時嗱 incoming log 咧個喺編出嚟咪就係得頭先嗰啲 field 嘅，即係頭先咪一堆嗰啲咩 interface map、service ID、execution time 啊嗰啲啦。但係去到 DB 咧，其實佢仲因為我哋為咗方便 trace 去到 DB 咧，佢係會再多咗成個 request response 都會 log 埋嘅喺 DB 嗰度。我哋呢 DB 都會有個叫 incoming request log 嘅 table 喺 DB 嘅。DB 嗰層如果你 enable 咗咧，會落埋 request response 嘅。咁但係又有啲特別情況咧，個 response 係會好大嘅。咁即係譬如真係你係 call 緊 response 成個 file 出去嗰啲咧，咁你一個都幾 meg 噶嘛，或者一兩 meg。咁如果你一兩 meg 下下都塞落 DB 咧，咁佢都好快會爆或者鬧唔到嘅。咁所以亦都有特別嘅 config 咧，係講緊 incoming log DB exclude response service or ID 嘅。咁呢個咧係你要 exactly map 翻一個 service ID 落去嘅，即係我當你下面頭先呢個 west2 咩 chk 呢個 info， 你要落 DB enable 咗啦，但係你又唔想佢個 response 大到塞爆 DB 喎，咁你就將佢成個 service ID 抄過嚟，咁佢去到落 DB 嗰下認到呢個 service ID 就會自己 exclude 咗 response 個 field 就冇咗，咁就令到佢唔會爆。因為呢個 response 其實係我哋 response 出去嘅啫嘛，呢個係 incoming 嚟㗎。咁關於 incoming 同 即係佢其他都會落嘅就冇呢啲。所有 request 都一定會落嘅。雖然 request response default 係一定會落啦，但係佢都 default limit 咗係6萬幾個 character 嘅，佢唔多過咧，佢都會自己 trim 咗嘅。如果去到呢啲 file 下下都6萬幾就都好大，所以都就直接 exclude 咗佢啦。就我見而家你 example 係 DB 冇 exclude，下面就係 log exclude response 啦，咁下面個因為呢個係咪 outgoing 嘅呢個一陣會講。咁呢個例子點解係咁？因為 incoming 本身就冇DB，冇 enable 到 DB，冇 map 到 DB，所以都唔需要 exclude。你係 map 咗 DB 嗰啲又要 exclude 先會擺喺度。暫時關於 incoming log 有啲咩問題？之後頭先都提到啦，啊，高人都有問，咁 outgoing 咧，咁 outgoing 咧 default 你 call 出街，因為我根本就唔知你 call 緊自己 service 定 call 緊人哋 system 噶嘛，咁 default 就冇，但係我哋個 practice 都會一定每次會 enable 嘅。咁如果 call 緊人哋 system 咧，我哋就會喺嗰啲 config 嗰度，頭先咪有個咩 incoming log DB mapping 嘅，咁呢 incoming log mapping，咁 outgoing 咧就會有個 outgoing log mapping 嘅，咁佢就會擺成個 domain 嘅，即係就當你所有經 REST helper 嘅 call 咧，佢都會經過一個 interceptor 去 process 啦。咁當佢認到你係中咗呢度呢啲 map 咗嘅任何一個 domain 嘅 URL 咧，咁呢啲 domain 其實就係你本身你嗰個位需要 call 出街，你都會 config 噶嘛。咁即係你本身你就會 config 人哋 system 條 link 係咩啦。咁由於呢條 link 咧，我哋會用嚟又要用嚟 config outgoing，有機會又要用嚟 config 一啲 UAA or friend 嗰啲啦，嗰 part 就未講到嘅。咁所以我哋條 link 為咗唔好咁重複咧，你見呢度就會用 placeholder 去連翻佢，即係呢個 app 其實 make 緊個 domain 嘅。咁當你中咗呢個 domain 咧，佢就會產生一行 outgoing log 編出嚟，加埋 DB 兩樣都會落嘅。
當你 map 咗個 outgoing 嘅話，咁喺 outgoing 咧，我哋亦都可以逐個去 cast 佢個 feature 嘅。咁呢度就擺緊成個 service 嘅 cast 啦。咁亦都需要落 cast 埋個 interface map 嘅，因為你 call 緊 external system 啊嘛，咁就唔會再係 PCF 啦，咁就會 PCF 之後到其他 system 咯。咁你就睇下你嗰個係咩 system 啦。咁呢度就咁寫 STP 嘅。如果有啲詳細啲我哋知道嘅，就會變咗好似呢個 PCF、CFHK、VPass 咁樣，就會寫晒成。outgoing，跟住 outgoing 亦都好似頭先講 incoming 咁，可以 exclude 緊一啲 response 人哋 system 翻俾我哋，但係好大嘅唔落 DB 啦。咁亦都係擺逐個 service ID 去落嘅啫。咁 outgoing 同 incoming 咧，啲 auto gen 嘅 feel 係有少少唔同嘅。咁 interface map 就係自己 cast 啦，兩邊都係自己放。啊，唔係 interface map incoming 就自己會認啦 ，outgoing 就要自己 cast 啦。好似頭先 map PCF、CFHK、VPass 咁，跟住 functional map 咧，兩邊都係自己 map 啦，因為 incoming 你要 map 咗個呢一個 function， 即係個 feature 啦，跟住 outgoing、incoming 兩邊都要自己 map 啦。咁 service ID incoming 頭先咪 auto link 你 controller 嗰個 method 名㗎嘛，咁喺 outgoing 咧，佢就會拎咗你 call 緊嗰條 API 除咗個 domain 以外後邊嘅 path 去砌嘅。咁即係譬如其實你 call 呢條 API， 佢除咗條 link 之外，其實佢後面一定都會有啲斜乜乜。如果真係冇咧，咁佢就會真係就係得翻。咁如果真係冇你個 feature，就可能要改得 specific 啲，令到佢下面嗰度認得翻。但係都好少冇嘅，因為一般佢家 system 嘅 API 點都會有啲10 path 㗎嘛。即係譬如呢度你見只係 map 咗一條 path，其實佢 V2 後面仲可以斜好多嘢嘅，斜嗰啲唔知咩 get document 啊，斜乜嘢 list 啊，斜唔同嘅嘢。咁嗰個就會自動砌咗落去 service ID 嗰度，所以你見到頭先呢個會砌咗呢啲樣。咁佢砌之餘咧，都如果係一啲符號，佢會自動變咗做底線嘅。任何之後subsequent有斜咧，即係佢斜 A 斜 B 斜 C 咧，就會變咗 A 底線 B 底線 C 咁樣，佢自己會扭翻晒。咁如果有啲再特別啲，就係佢嗰條 API 其實大個 ID 嘅，最尾係斜1、斜2、斜3嗰啲咧，去到見到啲數字咧，佢都會自己變咗底線冇咗。咁因為避免你每次 update 每一隻就 gen 咗一款唔同嘅 service ID， 咁到你第時 check 嘅時候，你 check log 都係藍翻噶嘛，你每隻都有一個 log service ID 唔同，咁所以嗰啲都會 replace 走咗嘅。如果佢係最尾係斜載一個數字嘅 case。咁暫時咧就未去到有一個 case 係斜後面又再 UUID， 咁呢啲暫時都未有，所以都未識 handle 住嘅，因為嗰啲就比較複雜啲。就算有，可能第時都只可以擺其他額外嘅 config 去做嘅啫，因為點知道個 ID 會係咩 format 㗎嘛，嗰啲 case 就所有符號所有點就變晒底線，數字都變底線，係。就係咁。關於呢個成個掘翻 log 有冇啲咩問題？都冇咧。關於頭先早少少講到個 scheduler 咧，都有少少想補充翻嘅，頭先漏咗。咁其實 scheduler 咧，除咗靠我哋自己 custom 埋出嚟嘅 schedule job execute 咧，另外我哋背後都有應用到 Spring Cloud Task 嘅。咁雖然佢對於成個 scheduler 真正行個 flow 又好點樣，佢而家即係你表面睇其實都冇乜分別，冇乜作用。佢其實背後佢做緊啲咩咧？佢就會控制緊。首先佢會有個我哋叫做佢會自己識得落 log 嘅，即係 MariaDB 有 task execution 嘅 table，其實佢自己會 log 低翻晒
每一個 task 幾時着過幾時完，有冇炒呢啲？雖然我哋暫時咧都好少 check 呢個 log，亦都好少係直接就信呢個 log，因為我哋通常有啲 schedule job 會再 extra 落其他 table 做 history，記錄住 process 嗰啲咩包啊，好多都有呢啲 logic 噶嘛。咁呢個咧，除咗落 log 之後咧，最大嘅作用咧就係佢係我哋 default 咧會鎖咗咧，佢同一個 task 嘅名咧，只可以同一時間 run 緊一次嘅啫。因為 task 去着咧，我哋喺 UAT production 咧係講緊個 PCF for 每一個 task 每一次行係會額外着一個 application，即係佢會額外着一個 string 出嚟嘅，佢唔係 under 緊你 web API 嗰隻嘅，即係你 schedule job 點樣行都好，係影響唔到 API 本身 serve 緊 traffic 嗰隻 web 嗰隻嘢嘅，佢係額外整咗隻 container 行 task 嘅。咁當你 cross 咗 container 行 task 嘅時候，你單靠 program 其實你係唔會知道有冇 parallel 行緊噶嘛。咁所以佢 Spring Cloud task 每一次行 task 就會落咗 DB， 有隻 record， 有啲 task log 嗰啲機制，佢令到佢唔會 parallel run， 就避免一啲真係深刻唔知點解 system 上又好，人手撳錯又好，同一個 job 未 process 完又 trigger 多咗次，避免呢啲問題嘅。咁嗰個 task log 咧就而家就冇乜嘢要 config 嘅，因為佢而家我就 set 到佢 auto 個 task 名就會砌咗跟我哋個 job scheduler 個名啦。唯一有啲同嘅咧就係 task log 佢 default 係 on 嘅 enable 咗嘅，即係只可以 single instant。如果你去到某啲 microservice 係有一個特別嘅需要 allow parallel run 啦嘅話咧，而家暫時都暫時都未有呢啲 case 嘅。如果真係你有好特別嘅 task 需要，就算有一個行緊都好啦，另一隻都要繼續行嘅。可能每5分鐘行一次 send 唔完咧，都要繼續 send 㗎啦。但係下一隻又要繼續着啦。咁你嗰啲就需要特別喺着 task 嗰個 command 嗰度，因為頭先咪話 schedule 着咧用 schedule job execute， 咁嗰個其實係對於 UAT 嚟講咧係打喺條 command 嗰度嘅。咁啲 command 就睇下先，唔知呢個有冇？啲 command 我哋有啲都唔係 script， 啲 scheduler 會有個 script 裝住佢着嗰條 command 嘅。咁 schedule job execute 就咁樣寫啦。如果你真係嗰隻 task 你特別到係需要 allow multiple 咧，咁你喺個 command 度減啲就係講緊 JVM 拍啲 parameter 入去嘅一個 variable 啦，跟住你就 set 佢等於 false， 咁呢個特別嘅 job 就會 allow multiple run。係啊，頭先一開始我都講過係甚少啲，我驚。咁另外咧，而家亦都保底 set 咗一個終極 timeout 嘅，即係個 log 咧就因為佢喺啲好特別嘅情況，即係如果你個隻 task 行下OM 俾人 Q 咗喎，咁呢啲情況咧你已經隻 application 俾人殺咗，因為咁嘅 Spring Cloud task 都幫你唔到，佢就會繼續鎖咗嘅。咁所以咧呢個就有個終極 timeout 2個鐘，地方就2個鐘嘅。如果你特別要 cut 又係頭先個方法撳啲入去啦。呢個咧即係話，如果你意外地鎖咗，令到你同一隻 job 再着唔翻咧，去到2個鐘後點都着得翻嘅。咁呢個 config 咧就會喺一啲大部分 microservice 啦，但係有啲真係好舊嗰啲都依然係冇呢個 config， 咁係真係會有機會發生永遠鎖住咗嘅。咁嗰個情況點樣解決咧？首先，因為就算唔係永遠鎖住都好，如果你有好特別嘅 case，你2個鐘內一定要 rerun 喎，你真係咁啱 manual 有啲嘢要做，要 rerun， 你就要抄埋一 DB task log 個 table。而家冇啦。如果有咧，佢 somehow 個 log key 咧，其實都會係，我記得呢個而家冇例子，佢都好似係類似，應該係 task name 嚟嘅。就算唔係 task name 都會認得。總之就係個方法，其實就喺 task log 個 table 度 delete 咗嗰隻 record 佢，咁佢就唔會繼續鎖住啦。咁所以咧，基於我哋有用到 Spring Cloud task 嘅呢樣嘢啦。我哋寫 schedule job， 我哋就唔需要再特別自己去 handle 一啲即係 prevent multiple run 嘅情況啦。因為好舊嗰啲 job， 我哋有啲真係會自己有另外一 table 或者落咩 Redis 整個 cache 嗰啲去 prevent multiple run 嘅。但係
喺之後有 Spring Cloud Task 之後咧，呢、個就已經需要 default 就會 prevent 咗 multiple one。呢個就係 scheduler 嘅一啲額外嘅補充。咁關於呢 part 有冇啲咩問題先？我想問下 Spring Cloud Task 佢主要係攞嚟做咩？即係因為 schedule 啦，你係自己人手去食住咯。係啊，其實就佢真實嘅用，咁我哋而家用嘅用途就係落 log、table log 同埋用嚟鎖啦。我哋而家最終嘅用途，但係真實咧，其實佢都真係唔係好複雜，佢就係都係啲比較簡單啲嘢嚟嘅，即係佢真係唔係好多嘢做。但係我都記得佢好似仲有啲 feature 嘅。因為我記得佢係可以做到一啲咧，同時踢着幾個唔同嘅 task 嗰啲工作嘅，嗰啲就真係要自己研究。係啊，同埋或者可以做一啲咩 before after task 嘅 annotation 要做啲咩啊嗰啲。因為由於我哋個底已經有晒嗰啲 abstract scheduler，我哋就冇再特別 before after task 用翻呢啲啦。同埋佢有嘅 information 亦都未必足夠晒，因為你見佢其實佢會落到嘅 error 就只不過係你嘅 exit code 同 exit message 嘅啫嘛，即係真係你 folder exception fold 到最出，跟住或者你又特別寫一個 exit 幾多號，咁佢先會食到。咁但係因為我哋平時 schedule job，我哋需要落到嘅 email 嗰啲咧，需要嘅 info 係超過呢個好多嘅，即係我哋就又要落到咩 success fail 幾多隻啊咁嗰啲，咁所以我哋就冇特別直接應用 Spring Cloud Task 去做嗰啲 before after task 嗰啲嘢。係。之後就大概講埋一啲關於啲 system core system 嘅 offend 嘅少少嘢啦。咁我哋即係除咗 member login offend 嗰啲，即係咁嗰個就複雜好多啦，即係有成個專門嘅 server 或者大堆 table 去處理啦。咁但係我哋 system core system 咧，其實都有一啲 authentication 嘅。咁 microservice call microservice 咧，暫時就全部呢啲啦。咁但係如果我哋 call 人哋 system，例如 CFHK 啊、SHK 嘅時候咧，大部分 system 都會有enable 到嘅。嗰個咧，佢哋就叫做 UAA， 係亦都係 OAuth 嚟嘅啫。不過係專 for system to system 嘅 DBS 自己嘅一個 OAuth 啊 UAA。咁 for UAA 咧，去到因為又係個底已經起好晒㗎啦，咁到去應用嚟講咧，就只需要 config 嘅啫。咁當你 call 緊 external system， 而佢又需要 UAA 喎，咁我哋會同佢夾一個 client ID 嘅。咁但係 client ID 咧係講緊我哋駁人哋 system， 人哋 allow 邊一個 client or friend 去可以入到去啦。client ID 亦都等同於 OAuth 入邊嘅 client ID 㗎。咁而家呢個就特別啲嘅。我哋嘅 client ID 咧，雖然我哋 Carpus 啊或者叫 Comware 或者 Omi 啦，但係我哋 client ID 當初起咧個名就改咗做 CFHK 嘅，因為當初可能佢哋都唔係好知個 purpose 係點咧。我哋嗰陣時為咗 call CFHK 而起，就改咗叫做 CFHK 啦。咁其實呢個係我哋專貨我哋嘅 client ID 嚟嘅，即係如果第時有邊啲 system 需要到話要 whitelist 邊個 client ID， 我哋就係俾呢個佢㗎啦。Production 就冇狂逼到抄到啦 ，Production 好似就好少少嘅個名，因為有 Omi 嗰個字，只有啲 client Omi 好啦。咁個 secret 亦都係個 secret 呢度見唔到啦，我哋擺咗 GitHub 啦，GitHub 呢個都係未講嘅嘢。咁個 secret 其實就係一串嗰啲一串類似嗰啲 password token 嗰啲咁嘅嘢嘅啫。咁有咗呢個 client ID，咁同人哋 system 夾，我哋就要俾翻啲 client ID 去 whitelist 翻我哋去 call 啦。
咁如果第時要 onboard 新嘅 client ID，咁就係另一樣嘢，咁就要我哋 GBS team 去夾去 onboard 一個新㗎。咁但係依家應該冇需要，因為暫時就算 call 其他 system 都好咧，我哋都仲係用緊呢個叫做 CFHK 嘅 client ID 嘅。我哋而家要用 UA 嗰啲，人都係 CFHK。CFHK、STHK 都要用嘅。但係正常嚟講咧，而家你只要 call 緊一啲 West 咧，唔係 Sub 嗰啲都要用。只不過我哋大部分集中晒都係 call CFHK 啫。時多咗 EFIC 多咗就 STHK 啦。咁係啦，不過都唔可以完全咁講，因為就算 CFHK 咧，再舊啲嘅 API 有啲係冇 offend，有啲係用 API key offend 嘅，即係 static 係啦，但係新啲嗰啲大部分都係啲咁。除咗 client ID secret，其實 client ID secret 跟住下面呢啲咩 offend grant type 啊 method 呢啲其實都唔會改㗎，甚至 token URL 就係 token URL 就係指住人哋個 offend server，即係 UAA 嗰個 system 嘅 server 嘅 endpoint 啦。咁其實呢一楷嘢咧，基本上係都唔會改㗎啦。所以呢一楷嘢係你每次每個 microservice 就算空出嚟都好咧 ，default 都有喺度，只不過可能 comment 咗嘅啫。我哋唯一要 config 嘅咧，就係 map 翻究竟同頭先 outgoing log 一樣，我哋會 map 翻邊一啲 domain call 出街嘅 call 出街嗰條 domain 需要落 outgoing log，同樣地都係要 config 翻邊一個 call 出街嘅 domain 需要落 UAA token 做 offend，咁就 set 翻個 OAuth mapping 個 URL 去 map 佢咯。咁 registration ID 咧就係用嚟認翻呢楷嘢嘅，因為呢楷嘢其實係你可以俾 multiple 佢嘅，即係你呢度改一改個 key 唔係 UAA 改咗另一個，即係第時真係我哋入邊 system 唔係用 UAA 做 OAuth 都好啦，係可以再加多楷落去嘅。咁呢個就會 map 翻究竟用緊邊一個 OAuth 嘅 setting 同 server 啦。咁呢度全部都係用緊 UAA 即係上面呢一橛，所以就其實真正要 config 就係呢兩項。咁呢個都係咧，都係有啲要注意嘅位嚟嘅，因為有時佢去到 UAT 人哋都未必 enable，你照 call 到上到 production先發現要咧，就會 call 唔到啦。咁所以呢個喺 system 夾都係要注意要問翻嘅嘢嚟嘅。咁我想問我哋 call 人哋嘅 API 用可能人哋 call 我哋嘅。將來都係用 offend 嘅，但係而家就冇嘅。而家人哋 call 我哋，暫時就應該話我哋關於我哋自己嘅 offend 咧，而家都係而家就你而家你可以當冇啦。但係真正嚟講咧，第時有機會落個 UAA 啦，但係呢樣嘢都未落實嘅，咁你當冇咗先啦。但係有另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大部分新啲嘅 microservice 咧。其實係有 config 到需要落 authentication 嘅 header 嘅，咁但係而家係 optional 嘅，即係就算冇咧都 call 到嘅。咁好似得一個 service card service 咧係做咗 mandate 嘅啫，有啲 API。咁佢個 username password 我哋就固定咗喺 config 呢一度嘅，即係 comweb.service 到 username 同 key 就係個 password 啦，呢個係擺咗 GitHub 啦。咁其實咧。而家 .NET call 我哋 service， 或者我哋 call 我哋 service， 因為我哋 call 我哋就未有帶 .NET call 我哋 service， 其實佢自己係帶咗呢個 offend 嘅，即係會 check 到。即係如果佢真係走去落咗個 authentication header 而又唔啱嘅，其實係會炒會 call 唔到嘅。但係如果完全冇入咧，暫時都仲 call 到嘅，因為我哋亦都係未有一個動作話需要全部一定有 offend。咁所以呢個係關乎到嘅。你有時如果你喺 local SIT 甚至 UAT 用 Swagger 去 call 某啲 service， 發現佢如果炒咗咧撳唔到咧，咁就可能有需要做 offend。即係如果炒咗係401嗰啲嘅話，咁 offend 你就可以揾翻呢個啦。咁個 username 而家全部都係 admin。咁個 local 個 password 喺邊度咧？你開翻 local 嘅 property。
就應該有一段係揾得翻喺呢度啊。local 嘅 username 上邊，佢就係呢個嘅 B204C 轉緊呢一串嘢啦。咁有時你用某啲 server 嘅 Swagger 嘅 call 佢就可能需要喺右上角撳個 friend 掣入翻呢個 username password 落去啦。呢同埋 B204嗰乜呢串嘢。咁自己 call 自己嘅 server 就唔需要我幫。係啊，而家就冇 default 加到。咁我哋嗰啲 service 係 call 嗰陣時，佢係用 private IP。係我哋嘅 service 咧，如果要 call 嘅時候咧 ，SIT 就係 SIT 嘅 domain 啦，即係 .SIT1或者2.CV、DSCV 都係嘅。去到 UAT 咧就係 PCF 嘅 endpoint 啦，部亦都係 PCF 嘅 endpoint。咁我哋啲 service 嘅 endpoint 就即係類似啲 command 乜 service .tv.s。我哋如果自己 call 自己，咪每一個 microservice 都會有一個相應嘅 service class 去用 REST helper 啊嘛。咁每一個 service class 個頂都會有一個 property，就會攞翻，就會喺唔同長嘅 property file 攞翻相應嘅呢啲 domain 嘅 config 去 call。咁但係自己 call 自己咧，而家咧就暫時冇，一般情況下都唔會攞 DB 嘅 incoming 啦，更加唔會係 outgoing 啦。亦都唔會做 UA 冇我 friend 嘅，唯一會落到嘅咧就係下面 incoming log 嗰啲 incoming log 嘅 log 咁 print 出嚟呢個 log，咁 print 出嚟其實都係講緊你每個 service 收到 request 嗰下 print 嘅啫。如果你係喺呢一個 service call 緊 member 呢一邊咧，你要開到 debug mode 先會有 log 嘅，即係你落咗 debug true 去着嗰隻 application 先會有好詳細嘅 log。如果唔係，其實都係一兩句嘅，即係話你 post call 咗出街咁。暫時有冇啲咩問題咧？咁喺 property 度亦都提一提啦，即係有啲你會見到喺 UAT 同特別係 UAT 同 PO 嘅 property 咧，我哋首先一嚟會避免用 password 嗰個字啦，都會轉咗做 key 嘅。即係 password 咧就好易嚟 commit DBS 嘅時候，人哋就當你真係有個 password 就唔俾你 commit 嘅。咁你見頭先我 friend 嗰個又係叫 key，DB 又係叫 key。咁除咗呢個咧，你 local SIT 會見到真正嗰個 password 之外咧，喺 UAT 同 PO 嗰啲 property，任何涉及到 password 啊、secret key 啊、token 啊，都會變晒 placeholder 嘅。佢個 placeholder 嘅 prefix 咧，亦都唔係我哋自己作嗰啲嘅，係一定係 VCAP dot service dot command prefix。咁呢個係其實佢背後係楞住一個喺 UAT production PCF 存在嘅另一個 service 入邊專儲晒嗰啲真正嘅 credential password 嗰啲嘢嘅。咁佢嘅真身咧，其實都係一個，你可以當佢其實係一個 JSON 嚟嘅，即係佢喺 PCF 層面咧就儲咗一個 JSON，而嗰個 JSON 咧就先裝晒真正嘅 password。咁而 PCF 每一隻着機嘅時候咧，佢會自己將呢啲 property 擺晒喺嗰部機嘅 environment variable 嘅 memory 入邊嘅 environment variable。咁 Spring 着嘅時候就會認得到，就會攞咗啦。咁所以係 UAT 同 production。不過因為由於我哋一般而家所有啲 key 嘅 password 基本上每個 service 大部分都共用緊同一堆，就好少需要加啲新嘅。除非你 call 有個特別嘅 system 係需要特別有個特別嘅 key password 或者有其他一啲有 private key 嘅 cert 啊嗰啲嘢先要再加嘅啫。咁所以呢個係啦，第一要注意就係 UAT 同 production 嘅 property，你就一定唔可以打個 wall 嘅 password 落去 commit 嘅。就算佢嗰刻 commit 捉你唔到都好啦，但係你之後都會有其他人會鬧到，之後都會揾我哋問。嗰個係一定要注意嘅嘢。但係至於 GitHub 詳細點樣 update 嗰啲咧，因為而家都有啲即係有啲 update 有啲唔同，咁嗰 part 就遲啲可能再有另一個 session 去特別講啦。而家就講特別點樣 update UAT 住啦。關於今日講
嘅呢啲嘢有冇啲咩問題先？好暫時好啦，咁其實都未完晒嘅，但因為今日都用咗個幾鐘，亦都講咗好多嘢啦，咁就可能要下個 session 再續啦。咁剩翻會講嘅咧，最主要都係 focus 喺 unit test 嘅啫。如果關於普通成個平時寫 application 要注意嘅大部分嘢都有 cover 到啦。咁 unit test 就係未講嘅，之後再講嘅嘢。Jackie 嗰個沙司係咪都冇其他問題想問？我冇嘅。就係咁多先咯。多謝大家。 Thank you。 跟住。